光手有翻兩度喎，估唔到啲咁嘅賊仔都識得我呢隻大力金剛手。哼，仲不過如此啫。哼，咁你就接多我一招不過如此啦。中唔中我將睇你走咗去邊？係咪司馬騮？少林拳，唔通係顯空和尚？冇錯，我就係顯空大師。顯空，當年你背叛少林，勾結貪官，火燒少林寺嘅就係你。地無界，天無法，人為財死，鳥為自亡。講咁多，落去地獄同啲徒們講啦。呢個咪後輩都同我打。報上名來，在下黃麒英。英，你耍嘅係36房以外嘅功夫嚟。冇錯，連我黃門痔瘡都無影腳。你喺度實有手尾跟。你點啊？傷咗邊度啊？快啲去攞3靈針啊！我中咗大力金剛掌，一定要放咗啲淤血先，然之後解毒。放血。快啲攞筆寫低啲藥方。蜈蚣、蝎子尾、紅膽、食液。大哥，你醒下！大哥，仲有啲咩藥啊？你醒下啦！楊大夫，爹，你點啊？飛鴻，阿爹受咗傷，要揾楊大夫。佢係邊個？田馬騮。做咩飛鴻？放手！佢唔係鐵馬騮啊！豈有此理！同我爹作對！黃師傅，楊大夫真係鐵馬騮。爹，
阿爹想睇下楊大夫嘅傷成點啫，傻仔，一碌木咁。小蘭姑娘，你起身先。大力金剛掌，以毒攻毒，呢種療法的確係千古奇方。楊大夫醫術真係高明。飛鴻，文房四寶。係阿爹。金不換，金不換，血見愁，血見愁，通血回氣還魂。通血回氣還魂。催命符，置你於死地。急救方，急救方，一線生機。一線生機。求生無門，死路一條。快啲去救！鐵馬騮同黃麒英都受咗傷，搜查全城嘅醫館，凡係受咗傷嘅都捉晒翻嚟。係。冷艷外敷，自無形流毒。寶芝林嘅醫術果然係名不虛傳喎。毒蟲醫百毒，以毒攻毒。百草堂對後世醫術影響，亦無法估計。只不過王兄，你仲係要押我翻衙門啊？我今日雖然落唔到手，但係始終有一日你會落喺官府手度，所以我勸你早日改邪歸正。我阿爹都係個清官，當年惠州旱災，因為同僚貪贓偷糧，卒之俾人冤枉死。做官嘅連自己都保唔住，又點救人呢？官都有得買嚟做嘅，哼！世上少幾個貪官，根本就唔會有鐵馬騮啦。邊個啊？楊大夫咧？佢出咗去喎。咁黃飛鴻咧？佢同楊大夫一齊咯。弊啦！那唔通他跟佢阿爹黃麒英啊？吓？點解啊？唉，叫佢快啲走啊！告辭。黃師傅，我聽到啦。估唔到佢哋竟然通緝我。爹，咁我哋快啲走啦！飛鴻，你唔可以跟住阿爹，咁樣好危險。你自己翻佛山，如果阿爹翻唔到嚟，你就要照顧自己。知道啊，爹。飛鴻，男兒當自強，我明白啦。大丈夫流血不流淚，知道嗎？放心啦，爹。楊大夫，麻煩你照顧阿爹啦。爹，你唔使擔心我，你飛鴻，阿爹正話講嘅嘢，你咁快就唔記得咗？唔准喊！你頭先講過咩？你講多次。男兒當自強，大丈夫流血不流淚。我師傅，我同你行後門，搵個地方避一避啦，麻煩你。黃師傅，你放心，我會照顧飛鴻噶啦。